喂，Hello，大家好，咁中午時間啦，咁我今日咧就請到兩位咧叫做地產界嘅達人啦，咁有 Eric 啦，thank you Eric，係啊，咁啊仲有咧Randy 喺度嘅，咁啊大家喺某一間地產代理入邊都見到Randy 都係樓神啊，女樓神啊，可以咁講係嘛？OK，但係Eric 咧就係我平時打波啲波友嚟嘅，都係我哋股票分析師嘅會啦。冇錯。咁但係與此同時就係我知道你做 mid level 都做得過往嗰20多年咧，其實做得非常之出色。係啊。咁我今日拜師求問咧，因為見到咧，無論係美聯嘅房產指數啦，以至係中原城市嘅嗰個房價嘅領先指數，都有少少回升嘅跡象喎。好啦，嗱如果啲樓咧只跌不升嘅話咧，大家好驚啦！哇，係咁跌，幾時先到底啊？好啦，依家咧有一棍，如果用股票嘅角度，有一棍升翻少少，有啲乜嘢筍盤咧？嗱，聽到筍盤呢個字咧，好 eye catching 嘅。我哋嘅標題亦都會講啦，究竟咧嚟到香港咧2025年咧第三季以至第四季有啲咩筍盤咧？我哋不如讓俾 Randy 講先好嘛？先啦。係筍盤，我覺得從來就真係睇你夠唔夠膽啦。我哋輕鬆啲嘅，我哋講嘅筍盤唔係講男人嘅筍盤，係真係要置業安居嘅筍盤先。但係我成日都覺得咧，真係揀樓就好似揀男朋友或者揀老公嘅。我陣間會講下點解。呢個 norm 幾勁啊，係咪好識做節目咁樣？好似好堅咁。好，我哋 call 呢句出嚟先啊！學下嘢先，係學下嘢先。冇錯，因為其實一層筍盤咧，就好似男朋友或者你嘅另一半咁啦，會帶俾你嘅自由，亦都會帶俾你一個安穩啦咁樣咯。咁呢個陣間再講啦。咁我覺得你話筍盤嘅話，其實好睇你想諗二手定係一手嘅，因為其實我覺得各自都有個市場。係啦，如果你話我真係純投資嘅，咁啲筍盤就真係有一啲買家喺呢個時期就鬥快出擊啦，咁然後就可以揾到所謂嘅筍盤，所以呢個字眼我覺得好難去形容定義嘅，好難定義得到嘅。不過嗱我分3個 layer，三個 layer，即係第一個 layer，喂，我真係上車客，真係可能兩口子，喂，你叫我申請公營房屋，譬如住公屋、住居屋，我又麻麻地喎，我覺得我又有少少能力可以住下私樓，但係啱啱可能組織一個兩人家庭，亦近排市況有啲咩一手樓盤或者二手樓盤我估兩位都會執啲同我哋嘅觀眾朋友分享，即係我覺得好唔中意咧睇好多 YouTube 嘅 channel 要鋪墊嘅。我覺得不如單刀直接啦。總之你而家兩口子準備結婚啦，即係個 situation 就個情景題就係兩口子準備結婚跟住擺完酒之後可能有剩翻20萬20零30萬做首期，究竟有啲乜嘢一手盤二手盤，大家可以諗試試佢咧。咁我俾 Eric 講先啦，今次。係咯，我自己覺得咧，我哋做呢一行咧，啱啱講咗，我做咗22年啦，我覺得你同人揾樓咧，我諗你要問咗佢先咯。即係揾筍盤18區喎，點揾啊？即係打下譬如我喺中環翻工，冇理由喺咩天水圍住啦，即係冇冒犯嘅，但係你個車程根本係你唔需要咁嘅車程去翻工咯。即係第二就係話，我哋究竟，因為我哋其實要聆聽多少客戶嘅需求啊嘛。即係打下譬如我哋要睇下，你要小朋友先，未來會唔會結婚生小朋友先？會讀書先？呢啲咁樣要問，一定問㗎，真係㗎，係嘛？一定問㗎。如果唔係你，我知佢成日問我幾時結婚，佢真係好搞笑。佢成日都話你要嗱，如果 O 哥你有小朋友咧，你就諗乜嘢？我覺得。要面對一個女性嘅朋友咧，係熟嘅朋友，佢成日問我幾時要生仔咧，我覺得我好 embarrass 嘅其實。係，因為其實我覺得買樓都有種係你計係計劃埋你嘅人生係點樣㗎嘛？你喺邊度翻工啊？小朋友喺邊度讀書啊？或者其實我覺得嗰個預算亦都係你頭先所講咯，真係純粹為咗上車嘅，可能真係做到高成數按揭，唔諗住出租啦，又係另一個做法咯。係啊，我不如我分享少少啦，即係你問邊度上車盤？冇分享我自己分享咁多，我自己第一個買咧，人生買第一個盤咧，我喺德寶花園，唔知有冇聽過？九龍灣上車盤，係上車盤。我有個朋友都住嗰度，轉喎。喂嗱，大家都係睇樓嘅人我交代我自己少少啦，我好中意投資物業嘅，即係無論係台北樓我試過買啦，泰國樓我試過買啦，嚟緊。即係唔好話嚟緊呢2-3年最新中東嘅房地產啦，中東你都撈埋喎。跟住咧最輸得最多係咩咧？香港嘅日出康城啦，康城係啦。咁但係康城嘅苦主係康城苦主聯盟，我哋踢嗰日出康城聯咧有個聯賽足球噶嘛，全部踢嗰啲業主咧全部黑口黑面嘅，係啊，輸得最多 Ocean Marine 嗰啲全部黑口黑面咁樣。唔係嗱，呢啲純粹講笑嘅，即係我咁樣講啦，即係我都係有經歷過，同大家同步啦。頭先佢講德寶花園啦，我覺得德寶花園咧最有趣係咩咧？
咧，即係開積咧唔會好大嘅，上車客我 OK。係啊，最正係咩啊？佢竟然有泳池，好正啊！有個泳池德寶花園竟然你點估到九龍灣一個咁舊派嘅一個叫做房產項目啦？佢泳池喎，大佬。我冇住過，我收租啫。我真係爭啲俾你逼咗。我話我以為你就換咗條泳褲仔落去游水，冇咁樣做到嘅。冇嘅，冇。係啊，我買啲咩年期？咩年期？我買咗好耐啦，我嗰陣時廿幾歲買，我都零幾年啦，09年買㗎啦。才盡啊！廿幾歲我仲不知天高地厚，仲喺個世界嗰度混下㗎。你覺唔覺得呢啲人上車盤咧？你覺得？覺得啊，係咪三大上車盤啦，德寶花園啦、金獅花園啦，仲有嘉湖山莊啦。嗱，我唔係好熟地產啦，我咁樣講出嚟，唔知兩位地產達人認唔認同啊？我覺得如果仲有第一城嘅，仲有沙田第一城嘅，係你負責嘅第一城。唔係，佢嘅據地，佢領土，冇錯。但其實我長大喺港島，所以我想補充翻嘅係港島其實係太古城。哦，太古城個冧心又貴啲，即係你 compare with 譬如德寶花園，我成長年代，譬如講緊零幾年嘅時候啦，咁德寶花園才不過100多萬，咁第一城又係啦，100幾萬，190幾萬，咁跟住頭先講嘉湖山莊有100幾萬，我覺得一字頭咧就似係上車盤，當然啦，即係10年過去了，即係10年河東10年河西，我成日都話依家恒大個新盤都係100幾萬㗎。喂，有一字頭真係好吸引喎，一字頭個車位都要一字頭嘅。我嗰時咧有我係真實客戶，我跟阿 Wendy 咧抽飛啦，咁嗰陣時嗰個叫咩黃金海岸嗰個伊南嗰陣時都200幾嘅。係，但係而家咧，去到幾錢啊？嗰時好有霸氣嘅，佢講咗句。好有霸氣，我話總之250萬我都買㗎，但係點不知嗰次就爭啲，因為咧佢最好嘅運氣咧買啲好大冧心嘅嘢嘅，因為佢咧好勁嘅，佢係旺嘅人，所以佢一買就買啲叫做貴客啦，嗰啲貴客就一買咧個傭都好勁嘅咁樣。犀利！即係 Wendy 就係咁勁喎，你睇佢面上都知啦。勁嗱，唔係核心係我唔識睇面上，我都係聯絡。喂，講翻你頭先話第一嚿嘢係德寶花園，係啊，跟住之後咧 ，what's next？之後就買東涌，嗰陣時買嗰個叫咩？唔係東環隔離南東環我年代啊，我年代新地㗎嘛東環。南豐嗰個咦南豐㗎，我乜海岸。咩海濱？唔係乜海濱？我唔記得咗個名啦。係啊，觀眾應該可能有機會知嘅。嗰陣時我再話翻俾觀眾聽，我唔記得咗個名。多到唔記得。唔係啊，我買最狡猾係咩咧？連個樓盤名都唔記得，嗰下過分。唔係東環我都有，都抽唔中，都抽唔中。我冇乜抽樓運嘅其實。因為咧，我講一講我買嗰個盤咧，佢嗰陣時就影灣園嗰陣時賣1萬蚊尺。嗰陣時唔知點解南豐咧就我唔記得幾多年前我真係唔記得咗。咁就無端話佢1萬，佢就7000，咁咪抽啦，幾千個人抽，我抽7號籌啊！咁咧，喂，有冇好開心嗱？好開心啊！講真，睇緊嘅觀眾朋友，你試過抽個樓咧，頭10個 quota 咧，哇！簡直你覺得自己 C 朗啊，美斯，因為你一揀咗 number，全世界同你鼓掌啊！即係你唔係個個人，即係譬如我哋做演藝圈出身，可能喂掌聲基本盤啦，人哋讚我哋基本盤啦。哇！但係你作為一個普通嘅小市民，成日話 Woody Allen 成日話每人有5分鐘可以叫做光照世界啊嘛。你覺得個 moment 你抽到7號手，個世界係咪你嘅？跟住我啦，仲要係我前面好似頭7號手冇人嚟嘅，好似我第一個入去揀。真係㗎？咁啊苦惱啦！你第1號籌啊嘛，咁你入到去。你揀邊個咧？係因為成個表，哇！好開心啊！我諗都開心。當如果你真係鍾愛地產，或者你真係中意投資物業或者房地產嘅人，成個表喺上面全部格仔啦。我選擇困難症嗰陣時，你揀咩啊？雙年戶、複式，揀最拖慢個節奏，我睇下人哋揀啲咩先。Sorry，我真心想問嗱，你哋兩個都係叫做投資叻嘅人，或者房地產好有經驗嘅人。嗱，如果一個新盤俾你哋揀啦，唔好揀雙年戶，唔好揀咩鳳凰層，我乜都唔理。總之你係第一張飛，你會揀呢個單位入邊個尺價最平嗰嚿嘢，但係個尺價最貴嗰嚿嘢啦。嗱，我嗰陣時都有陣時發夢啦，因為我真係未試過最平嗰嚿嘢，理論上應該最抵玩嘅，但係咧個景觀又唔好啦，跟住可能你出貨又難啲啦。雖然你撳到個冧心好大好細，但係有陣時冧心細唔代表出到貨啊嘛。好啦，你會揀最平、中間定還是
喂最貴嘅複式雙連戶，或者有啲特色單位連埋個叫做 BBQ 場，或者連埋個天台咧咁。我都買過一個呢啲咁。嗱，我咁既然你乜都買過啦，唔係，我想問下你意見先。我覺得好睇我嘅用途咯。如果我係自己住嘅，咁梗係揀自己中意啦。係啊。係啊，即係我自己偏好咧，就係如果買新樓咧，我係偏好啲內園景嘅。因為頭先你講買新樓嘛，我覺得望到泳池，我自己係好開心，好開心。係啊，尤其是新鴻基嗰啲咧，講得唔係咁係講得，你負責翻你自己説話就得㗎啦。新鴻基未來肯定會贊助。係即係唔係因為佢好似嚟緊會有會德豐贊助嘅，但係唔緊要，我哋咧呢個節目，會德豐都好。係啦，我哋呢個節目長做長有嘅，我知道係可以嘛，係咪？都可以啦。可以大家傾下偈啫。多啲上嚟玩啊！係多啲上嚟玩係。請講。頭先講，譬如新地某一啲盤，佢望住個泳池，你真係覺得，喂，我橫掂有個環保露台，我一出去見到泳池，有人游水好，冇人游水好，你覺得風水上嗱風水都係環境學嘅，即係你開門見海或者見到水，咁你個人都 happy 啲。我唔知係咪咁嘅意思啊，Wendy。我覺得係永久景啊，因為其實買新樓咧好多時都係啲新嘅地區噶嘛，你而家唔會話即係當然都有啲盤可能仲可以喺個站上面起啦，咁但係而家多數啲盤都係遠啲㗎啦嘛。咁如果你啲新盤你已經係叫做有得選擇嘅情況，我會揀永久景咯，即係我哋所講內園景就多數都係永久嘅。咁如果你話租俾人，其實我就覺得冇所謂。租俾人咧，反而我覺得如果我嘅籌號前有選擇嘅話咧，咁就以價錢行先啦。即係如果我係投資嘅角度，唔係自住。喂，我追問多一個問題問 Wendy 嘅，因為你好前線，你好貼士。依家你手頭上嗰啲客係換樓客多定還是上車客多咧？其實兩樣都有喎，我又覺得你問我咧，反而投資客多翻啲，係啊，即係呢樣嘢我覺得幾神奇嘅，唔知係咪因為我覺得政府嘅400蚊400萬樓下100蚊稅呢樣嘢咧，其實係真係刺激咗好多人出嚟投資，係啊，因為好多啲人中意短炒啦而家，咁當然佢哋係要俾稅啦，如果佢哋真係賺到錢，其實咁我覺得係多嘅，反而上車客咧而家偏向咧就觀望得耐咗，即係好似頭先咧 Eric 所講，其實而家唔係淨係真係睇我個區喎，可能真係睇下第一城，我又睇下德寶，我又睇下太古城，因為始終我攞住嗰嚿錢，以前我就買2房啫，做嗰3-4年，而家我買3房喎，係，即係好大分別啊！嗱，我持貨人嚟嘅，每次聽到地產經紀咁樣講，我就好傷心㗎啦，因為我原先咧用2房嘅價錢咧。就係3房嘅，我買2房咧就係3房嘅價錢啊！依家調翻轉頭啦，依家就係2房嘅價錢就可以買到3房咯，即係呢個冇辦法嘅。我覺得樓市有 ups and downs 嘅，等於股市啦。我覺得即係每樣嘢都潮汐漲退。不過我上次同 Eric 喺打波嘅時候，佢就有講一樣嘢，就係話依家多咗好多內地嘅民眾落嚟香港買樓啦。我唔知係專才定還是係多咗一啲有實力嘅投資者。不如你又分享下你嘅角度睇咯。其實我咧可以分享少少。其實我由上年我諗8、9月開始咧，我做到而家我都好似冇乜講過廣東話。即係唔知你係咪？我冇乜講過廣東話，我全部都係。佢唔係㗎，佢廣東話。我全部都係普通話為主。哇！佢人緣好好，因為係，所以佢本地客已經夠齊啊。但係唔係？我覺得咧，普通話人都係好有實力嘅，其實。好有實力。不過佢哋偏好會揀啲香港人未必中意，未必會揀嘅地方。譬如話啟德，即係啟德。即係我唔知觀眾又覺得我唔係冇，我冇錢。好多觀眾唔中意嘅，哇！啟德呢個地方我嚟睇。點會啊！我去睇波啊！我上1-2個禮拜先睇北倫敦打比阿仙奴對熱刺。咪咯，阿仙奴，我先睇曼聯，我睇利物浦。上個禮拜剪到出嚟就上個禮拜。係啊！我都唔好令剪邊嘅同事咁 hard 嘅。唔係啊，我好體貼嘅。可能聽日掉上去㗎啦。係咪？喂，咁啊！我飲多咗幾杯啦。唔係，我錄多個踢，我都我琴日咪睇完北倫敦打比咯，曼聯對唔係。熱刺對阿仙奴嘛？曼聯喺上面。我最憎曼聯嘅，收皮啊！曼聯垃圾球隊，準備降班㗎啦。好，降班你先。係啦。係咯，我自己就做咩咯？做啟德咯，係啊，做啟德多咯。或者佢哋可能中意係啲咩咧？佢哋會睇奧運啊、南昌啊，因為佢話原來新少少個屋苑佢哋會中意多啲，比較近少少佢內地嘅係阿蘇又住咗南昌啊，係嘛？我喺奧運站咧，我有持貨啦，係咪咁容易出到先？我諗
奧運我覺得係一個比較成熟嘅區嘅。係打一個譬如你去到南昌站咩會曬啊維港會爭少少，因為其實佢咧我估大概有一半嘅人咧都係內地嘅人。我諗嗰度出就可能會爭少少。喂，講真，你本地人你點會走到去南昌？我咧中意同啲旺嘅人一齊嘅，咁阿蘇就啱啱幫人哋抽咗個天晒天嘅好前嘅一 number 啦。頭先 Eric 就話：喂，某個屋苑就抽到 number 7啦，而 number 7係前面仲要冇人去喎，冇人到咁誒，即係要 come to first 啦，係咪先？咁天晒天啊，第3、4、5、6後籌嗰個嘅叫做業主準業主啦，應該咁講佢又買咗啲咩？你又點觀察成個啟德嘅市場？喂，有叫做啟德海灣啦，跟住有一個跑車嗰個樓盤叫咩？我都唔知會德豐咧，係馬路莫拉庫我都買過。莫拉庫啦，即係好多凡此種種嘅樓盤。有陣時我都諗，今次咩係買翻嘉豐即係 Oasis 嗰邊啦，定還是買新嗰邊啦？新嗰邊有陣時好多觀眾朋友應該都會覺得話，喂。又未至於好方便嘅喎，樓下連間Sogo 都冇。喂，嗰邊手叫做 Airside 都有個叫做 Sogo 嘅嘢，你可以應付日常生活少少嘅必須。你哋兩位叫做房地產好資深嘅朋友仔，你哋點睇咧？你講先啦 ，Wendy 好嘛？我覺得你頭先問得好好嘅，因為其實啟德咧，我哋成日講啟德啦，其實分咗兩邊㗎嘛。即係一邊就真係跑道區，就係好多人一聽就覺得唔方便嘅位，因為仲未有嗰個雲巴，係啦，即係將來會有啦，即係打斷住幾多年後會有啊？知唔知？係啊，好多年我好似做過少少 research，好似2030先有，不過唔知即係我好中意咧，將我所有地產朋友，但係又冇 overlap 嘅地產朋友咧，一係 join 埋傾偈啊，所以入邊冇牽涉任何叫做關於有overlap 嘅嘢，但係我喺旁邊，我就係一個觀眾咯，等於你哋就係一個觀眾。你聽緊嘅資訊就係佢哋兩邊從住唔同資源得出嚟嘅結論，而我可以做一啲 compromise 同埋 analysis。Sorry， 好講翻個雲巴。Sorry， 雲巴係咩嚟㗎？我問翻一個。以前就話叫單軌鐵路，係啦，咁係即係有個地鐵。我唔知道。沖繩啊，你有冇去過啊？有。我諗有啲似沖繩。沖繩有單軌鐵路，我次都揸車㗎喎，大佬。你到最尾都唔知嘅其實。沖繩都冇鐵路嘅依家。吹住先，又唔知。即係佢嗰啲咩名護市會穿到去沖繩。車㗎嘛，去喇叭，跟住名護即係我咁樣有啲誇張啦。我純粹舉一個例，就係會有架車俾你出翻嚟，同埋而家其實跑道區都係依賴架小巴出九龍灣。小巴巴士呢兩個啦，冇㗎啦，係啊，得兩個。我覺得啟德係一個慢慢會成熟嘅社區。頭先 Wendy 講咗 spread spread 開兩邊啊，我好認同，因為我僆仔係喺九龍城讀男校㗎嘛，咁我就會好了解到我細個嘅時候，我上堂仲有啟德啲飛機喺度飛咧，咁所以你問我咧，我可以賣晒日出康城啲叫做物業，我真係可以進駐啟德㗎。不過啟德我一路都覺得有個不確定性，就係第一配套得唔得？第二就係佢分開嗰兩邊咧，我有少少唔明佢想做咩。我講緊係政府嘅角度，譬如啟德跑道區有啟德跑道區嘅規劃，去河套區郵輪區嗰邊，佢又有一啲新嘅想法，但係郵輪區嗰邊好耐都未喐，咁我就有少少驚。有陣時我驚到咧，連係可能你叫 Kita 或者叫外賣咧，嗰個人都因為太遠同埋太孤僻同埋太拼唔到單咧。佢 cut 你單咧，我作為一個小市民，我有少少 hesitation， 所以我想聽你哋兩位咁前線嘅朋友對啟德嘅發展究竟係點睇？你繼續講。頭先我雲巴，我覺得分咗兩個區啦。咁如果頭先你嘅憂慮咧，其實亦都係好多人嘅想法嚟嘅。我覺得去到近翻地鐵站嗰邊咧，即係啟德站一出啦，即係對住其實啟晴邨啊嗰啲嘅新盤啦，譬如Henny 啦。Henny 有賣過，再出貨。賣完佢冇佢自己住。Monaco 我都做過。以前我唔係好識做嘅，但係哇原來好好做喎。喂，嗱，一人再講。係，交俾你先。因為講翻就係因為而家始終商場已經起咗，我哋以前就成日咧買啟德嗰度咧都係買將來啊嘛。其實我哋賣嘅時候分鐘係真係佢哋都係幻想出嚟會有 Airside 有 Sogo 有政府部門咯。咁但係而家已經齊晒啦，已經喺晒度。
所以你而家嗰個方便咧，其實你只要揾一個星期六日咧，你過跟你睇樓，係嘅你就會開票㗎啦，係咪啊？你想講四眼仔，我就唔信你唔開票啦，齊晒啦喎！嗱，政府部門嗰度有啲喺太子道嗰度咪有啲雙層車位嘅，咪政府部門嗰啲車位啦，即整咗個政府嘅停車場，跟住 in between 就係喂啟德體育園又有，跟住 ASI 又有，跟住 Sogo 又有，你冇 point 唔埋啦，係嘛？其實我覺得係㗎，同埋個價咯。你咁講啦，其實係人都知就係譬如天璽天係一個例子啦。咁當時其實政府買翻嚟嗰笪地個價都貴㗎嘛。咁而家佢平賣俾你，咁啲市民買翻嚟就會覺得安心啲。我唔可以話好平好抵，我講唔出呢句。係。咁呢個我覺得係取決於你買家自己嘅能力啊、經濟狀況、邊個抵啊買啊咁，同埋你嘅方便咯。係啊，咁我覺得嗰個位係。喂，啟德冇可以話唔可以方便啊！即係你同我講話大圍都係香港市中心，我真心覺得啟德先係香港市中心。我由細到大僆仔喺嗰度讀書㗎嘛，即係你講緊34咧，其實都望到呢一個協恩嘅，都好嘢嚟嘅都。係咪？協恩啊，呢個係有咩有生仔嘅衝動係咪？好煩呢個人，諗下成日都諗住我究竟係咪生仔？好啦，可以到業主講啦。我唔係業主，曾經業主啊！如果你有其他出過，我唔係啟德有我都冇出過，但係我覺得啱天璽天係好正喎，我覺得。我唔知你覺得，因為咧喺每一區新鴻基嘅樓盤係好勁。你話天璽天啦，其實最近有個盤啱幾日前嘅創咗新高，係全香港新高，就喺九龍站。咩擎天啊，咩天璽啊，我天璽12萬幾成交喎。係啊，佢樓下賣3萬幾，啲個發展商可以賣12萬，咁發展商勁，個景觀又靚，可能佢有少少譬如話嗰啲平台啊、天台同埋海景咯，同埋佢會包裝到哇新鴻基係第一品牌，咁當然新鴻基係最靚嘅。唔係天璽正嘅，即係我有朋友都住天璽，有陣時你去到好微妙嘅，譬如九龍站，我扯遠少少講啦，用家心得啦。你去到譬如洋日居啊，你去到擎天啊，嗰啲門口啲保安咧都真係唔係咁樣 serve。嗱，我淨係講一個見微知著嘅嘢。你去到天璽，你開門咧，佢係迎出嚟㗎保安，佢由坐低玩緊電話嗰個 moment 佢就係迎出嚟。但係咧，你擎天啊，其他佢仲係坐喺度，去等你一個客戶或者一個 guest 去 get close to 佢咯。有陣時我去得我朋友屋企係天璽。可能有機會我都係潛在業主嚟㗎嘛，即係我都夠實力住或者租啦，係咪啊？我買又好租又好，即係如果你嘅 customer service 或者你嘅物管做得好好，其實我會看在眼內咯。啱唔啱啊 Eric？係啊，我都覺得係。同埋最緊要一樣嘢係新鴻基咧，個會所好靚嘅，即係天璽天嘅會所，哇靚到好誇張，因為入咗伙㗎啦嘛。而家係開放咗現樓啊嘛，係嘛？我冇去過，你有冇去過啊？有啊，我今日就陪個客去收樓。係啊。情況如何啊？3號飛，唉真係好旺！我最中意同啲旺一樣，你全香港咁多個地產中介。咁多張飛入喎，有啲人 A 組、B 組、C 組、E 組、F 組入好多張飛啊！就算啲3號會買啲咩啊？係我更正一下係5號籌。佢買咩咧？5號籌嘅冧。買咗個2房6座嘅一個叫做中高層嘅一個 D 單位。中高啊！如果俾我咧，我插少少，我唔會買中高，我會買平少少入場嗰啲，不過可能自己住咯。點解嘅？因為咧，如果你係天璽天，你其實望兩。唔係你講好 OK 啊，人哋都買咗咯。係咪即係咁講啫？咪吹，即係吹啫。係我唔會買咁高層，我買中低層先望到個圓啊嘛。咁高層望到樓㗎。但係有啲幸運喎，因為本身咧同個客講咧，就係預想我哋睇啲720嘅時候咧，冇諗住咧有海景㗎。我哋竟然望到罅河罅海，即係呢個對佢嚟講係 bonus 咯。仲有山景向東。向東嘅，知唔知點解我有嚿海洋莊園嘅嘢啊？就係有個罅海啊嘛。係罅海你諗去會罅海，好啦，俾呢個小罅海。有陣時，我覺得香港人對海或者對水嘅迷思都係勁嘅，即係可能風水好啲，有少少水入嚟，OK 嘅。我唔得，少水唔得，我要大水，所以我要搬去阿 Kitty 嗰個叫咩啊？迎海先夠勁，迎海都勁。係迎海真係勁啊！古天樂效應啊！嗱，呢啲純粹講笑或者傾下偈啦。因為我好樂見呢個節目，雖然呢個節目喺我自己 channel 度出，但係頭先有2位唔同嘅地產嘅資深嘅朋友去講一個樓盤，大家傾緊啲咩？
其實好 solid 嘅，好勁嘅。我希望透過呢個節目，大家會了解到唔同新盤啊，或者二手盤多少少。喂，我都係傾向業主，我都係一個投資者嚟。好老實講，有陣時買錯嘢，我都會好唔開心。買樓真係唔係買棵菜。有良心嘅地產中介或者地產經紀真係唔多。而我呢兩位嘅朋友，佢哋唔單止用賺佣金嘅角度出發，與此同時就係佢哋會諗客諗緊咩，或者舊嘢如果真係有機會增值，其實好樂見嘅事嚟㗎。你諗下樓市如果依家有少少起色嘅話，嚟緊行緊 up trend， 我希望大家可以從住房地產賺錢咯。即係你 portfolio 淨係得可能 Jason 嘅股票一定唔得㗎，一定要有 Eric 嘅房地產去 back up。我自己供一啲群都係咁樣，即係如果你全部係 property， 喂樓市跌你咪輸晒咯。但係你借得股票，股市跌你咪輸晒咯。我覺得強弱可以互補嘅，每樣嘢都可以做到一個叫協同效應咯。我啱唔啱啊，大佬？啱，同意。啱唔啱啊？認同，非常之認同。係啦，我推崇係咁。好啦，嗱，我最後好核心嘅一個問題啦，時間所限。喂，恒大有個盤真係190幾萬，喂，我有啲心動喎。嗱，我現金唔多，100零萬現金。喂，咁我推落去mortgage又唔使咁多，咁我買就買，走就走，會唔會輕鬆啲？你哋會點樣俾一啲手頭上，譬如 current cash 有50至到100萬嘅一啲投資者，如果佢想買個 property，喂，依家大家都壓根都知道係低水㗎啦，我買嚿平嘅嘢100幾200萬，你哋點睇咧？嗱，真係 no harmful 嘅，我覺得各抒己見嘅啫。你講先啦，不如好嘛？如果我朋友嘅角度，我覺得唔係朋友，百幾萬客戶啦，客戶就係你嘅朋友嘛，因為客戶嘅角度更加唔會。係啦，客戶就係你嘅朋友嘛。我唔會推下埋呢個盤住咯。我覺得未來係一個區咧，都其實太多供應啦。其實係每一區都係供求嚟嘅。我冇叫做conflict of interest 啦。掃管笏最出名就係哈羅咯。哈羅隔離，哈羅國際學校。咦？哦，咁跟住咧，肯定唔買咯。點解？你買完之後租嗰啲咩人？即係咩人會即係俾佢住？即係話我中意個區，我自己住又冇所謂啦。100幾萬我自己揸車，你又揸車冇所謂啦，住入去。唔係咁，但係你出翻嚟好細兄弟，好細咩啊？買嚟做咩？唔好買。你見點啊？我講無聊嘅嘢喎。你見點？你見頭暈未？我即係講啲好無聊嘅嘢。我覺得住嗰度咧係養唔到貓嘅。哦。因為本身佢送裝修咧，佢全屋都係被嚟㗎。被嚟㗎。係養唔到貓啊！唔係呢個係好無聊嘅，但係我想講就係。唔係喎，呢個又亦都係喎。嗱，寵物關懷亦都係有陣時客戶好，所以我點解話請啲叫做前線嘅朋友，有陣時你仔細啲啊。喂，如果真係養唔到貓，如果我係貓嘅寵愛者，我講真嘅，譬如我中意小動物，我中意貓，我中意狗嘅話，喂，原來嗰個屋苑完全一開盤嘅時候已經同你講話唔係寵物友善嘅。哦，佢係寵物友善，不過佢送嗰個裝修咧，用唔到啫。佢連幅牆都做埋皮牆身喎。好核突啊！喂，咁你搞唔掂啦，已經係咪？你搞唔掂啦。好核突。唔係啊，講真㗎，我做業主，我買完翻嚟，如果我要放租出去，好老實，我對上嗰租客就係佢養貓嘅。但係因為我嗰個盤可能係全地氈嘅，我一開始鋪咗，咁我真係成個地氈要起翻出嚟，因為有啲貓嘅尿液。咁我都中意貓嘅，但係你問我轉下手租客嘅時候，我要起翻啲地氈，咁我做業主我輸晒，咁我未必會揀嗰個租客咯。咁嗰個我係 make fault 咗嘅，我做錯咗，但係我做錯唔緊要，咁我經一事長一智啫。咁但係有兩位咁好嘅朋友仔去講，我又會了解到一啲嘢。我估睇呢個 channel，大家除咗財富增值，喂，避開中伏都緊要㗎，係嘛，大佬？你唔係下下喂咁伏嘅，譬如我中意養貓嘅，我知道全部都係皮嘅，我知道會爛晒啲嘢嘅，咁有咩謂咧？係咪先？即係我覺得冇謂咯，所以好多謝你意見。最後啦，節目最後啦，近排有啲咩一手二手盤你覺得都可以留意下或者可以分享下咧？嗱，去翻我呢個節目第一個問題啊，你點睇咧？我就覺得呢排一定係留意。上一排其實hit 啲乜嘢咧？就其實
黃竹坑係賣得好旺嘅，係啦、嗯，我冇參與。咁但係嚟緊一定係天晒天嘅，係應該係抽到爆嘅。咁全城我諗可能係破紀錄封冚咁樣過去㗎啦。唔知你同唔同意？係一定係賣天晒。嗱，如果我哋條片剪一次咧，如果你抽天晒天咧，揾呢兩個人啦，就係咁啦，入飛揾佢哋啦，係啦 A 組、B 組、C 組都得嘅。A 組我買幾多嚿？我買10嚿先有一張飛係咪啊？ 8嚿啦，算啦，係啊，買打個8折俾你，打個8折俾你係咪？Anyway，唔係嗱，我覺得我又講下嗱，冇收 sponsor 啊，真心天晒天嘅好喺邊度？你覺得？專會所啦，同埋佢去地鐵站近咯，嗯，係去商場又近啦。係啊，其實我唔係好中意Sogo 嗰邊，但係佢好近 ASI。係啊，其實我都拍過條片係關於啟德嘅，我都係覺得ASI 係比 Sogo 好，Sogo 冇乜嘢行。哇，Sogo 直情，我以為個 Sogo 咧好似銅鑼灣個 Sogo 咁樣咧，可以買下酒啊，買下零食啊、小食嗰啲。佢冇喎，原來冇supermarket 嘅。咁佢最好，我成個商場行過一次啊，我都係投資者啊嘛。係最好咧就係有2間日本直營嘅F&B， 一間咧就係食大阪燒嘅，喺日本大阪開過嚟嘅。幾好食嘅。另一間咧就係一間食 omakase 嘅，日本開過成。成個 Sogo 咧，完全都唔使去睇。你好老實，你作為女士啦，你都會買香水。Jo Malone，你會唔會喺去 Sogo 專櫃買？唔會啊你。都唔會啦。Guerlain，你會唔會啊？係咪唔係啊，同埋如果我去 Sogo，我去銅鑼灣啦，使乜去啟德？Exactly，唔係係啊唔係。如果你係啊我估如果我住嗰度附近，我會過去嘅。但係好老實講，如果買到咁 luxury 嘅一啲叫做化妝品牌或者香水品牌，我未必會揀嗰度。係唔揀。係啊，呢個係 concern。好啊 ，Eric 咁睇你咧，嗱天晒天你出咗1-2嚿嘢啦，但係佢都中意天晒天喎，同你無獨有偶。而咁啱你係幸運嘅朋友，你抽到5、6、7、8、9號飛啦，求其一個 number 得㗎啦，係啊。如果再揀多一個新嘅盤係咪啊？唔係除咗天晒天之外，天晒天你可以講下佢嘅好。與此同時，天晒天之外2個問題啦。係邊2個？如果即係揀多2個盤係會推介嘅。係啊我諗如果一手嘅話，我講下我個區啊，好咁就有 University Hill，因為其實我之前已經幫個客賺咗錢啦。係啊，因為我又係抽到好前啊，抽到4號你唔講嘅 University 係啊，然後我個客買咗間地花，賺咗帳面上賺咗8%。喺火炭定大圍㗎？我想問你。科學科學園我都入到，好嘢。係啊，我仲係貼士嘅，好彩。我真係唔知喎，係啊我真係唔知有一嚿叫做大學山啊！咁中文譯做咩啊？你講嗰個中文出嚟啦大學生，大學生咯，大學生真係咁係咩發展商㗎？我想問。我唔識。新鴻基新鴻基嘅又係。係啊，哦新鴻基㗎，冇錯。嗱貼地啦。我知道咧，科學園即係白石角啦係。好多朋友其實都坐緊貨嘅。嗱，我想問個優勢喺邊咧？嗱，compare with，但你頭先嗰盤我冇聽過啦，係嘉熙我有聽過啦。係啊，我朋友嗰陣時叫做萬1、2蚊入去嘉熙嘅，我以為喂萬1、2蚊唔使輸啦，掂到係咪唔止先？喎。你 compare with，譬如祖藍去嗰一批信和信物和業嗰啲樓啦，即係嗰啲佢咪買天賦天啊？賦海灣，天賦係咪係啊，祖藍嗰啲貴啲嘅嘢，咁人哋真係向海又睇到人哋單車喺下邊揈緊音響咁啊，嗰啲睇到嘅有唔同。喂，但係我真心覺得，喂嚟緊除咗你頭先我頭先嗰個盤個優勢喺邊咧？大學生嗰樣嘢。我覺得其實而家買樓咧個優勢咧，嗱地點咧嗰度一定要自己去接受到嗰個位置嘅。但係咧個優勢就係佢比起之前嗰個價平。其實而家買樓買個心態，我覺得啲買家就係我要比起之前嗰啲期數平，咁佢哋就會覺得舒服好多。咁平幾多咧？係啊，嗱，如果用同類型啦，有 Silicon Hill，咁亦都係新鴻基嘅，係啦，咁就屬於嗰度嘅第1期咁樣咯。係。咁而家呢度叫第2期，咁其實係差唔多平咗都2-3成。唔係話。筍喎，係啊，筍喎。個尺價幾多錢啊？而家如果2房嘅話咧，到時應該出咗價啊！如果2房嘅話咧，係啊，例如大概係15,000-16,000蚊尺咯，係啊。OK 喎。茂女筍嘅。我其實幾中意嗰個位嘅，因為我翻電台咧一條路咧下一個燈口咧已經係 BU 啦，即係浸會咯，即係我嗰個位出車。咁你唔好計區內，即係小區內嗰啲燈位啦。主要你一跑出吐露港下盞燈，即係獅隧下盞燈就已經係第一盞浸會醫院個燈咯。咁我2-3盞燈已經到香港電台啦。咁呢個就係我會計嘅嘢嘅，因為我都會好遲先出門口，我都會好遲先起身咁樣。咁但係呢一樣嘢就係
我幾中意。其實我不嬲都句白石角係 OK，不過又係啦，同啟德一樣，我需要多啲時間去taste 個社區咯。咁當你知道個社區係完善嘅時候咧，你就有信心入去咯。係啊，我覺得了解咗佢先。我真心覺得白石角依家你話俾我聽都已經係一個唔健全嘅社區，我唔係好在乎咯。你挑嚟㗎嗱，白石角如果仲係一個唔健全嘅社區咧，我又唔係咁覺得咯。好啦，嗱節目嚟有尾聲啦，咁啊兩位都喺度，大家可以加 IG 啊。與此同時就係希望大家都買到你哋嘅心頭好啦。好，下次我哋再傾偈好嘛？Eric 同埋 Wendy，thank you，thank you，thank you。好啦，下集見，拜拜。拜拜。